老闆唔想瞓街，買樓記得要落名啊！嗱，近日嘅東張西望不孝子事件，只話俾我哋聽，親生仔就不如更生錢。人的價錢我哋唔評論，我哋要評論嘅係買樓點樣落名，先至唔會俾人趕出家門啊！古已有啊，親生仔啊不如更生錢。無論係你親生仔定係還是你個伴侶都好，記得買樓有俾夠錢出嚟嘅，一定要加翻自己個名。否則你會後悔終生啊，大佬！哪怕個份額係1/10業權都好，老死都要畫翻隻龜上去啊！我同你講，千祈唔好走去用銀紙試探人哋嘅人性。我同你講，你輸硬嘅，10單有10單都輸啊！就係因為當年嘅冇落到名，因為當年嘅我愛你，因為當年我嘅重情，搞到我無家可歸嘅事件。我話俾你睇，地產界你每日都上演緊嘅，呢個世界就真係咁現實嘅。所以切記唔好相信人性，應該要相信銀紙。銀紙就係帶俾你最大嘅安全感。你話我現實都好啊，我淨係知道銀紙就係我最大嘅保障。你知唔知有錢人係點樣買樓？佢哋從來都唔會落自己仔女名㗎。啲富二代大部分住緊嘅樓都係爹哋媽咪個名嚟㗎，唔係自己個名嚟㗎。唔好以為嫁俾富二代就真係打跛腳都唔使，又有10層8層樓收租，你真係可以翻屋企發夢做你個灰姑娘㗎啦，老友。人哋啲有錢家庭一早已經訂立家規，係不能簽字結婚。如果要簽字，都必須一定要分產，否則不能繼承佢任何一個遺產。你話個富二代會唔會得罪自己阿爸阿媽？唔好傻啦，真實事件嚟噶。我個老友就係咁啦，當年咧捨棄個窮男朋友，就係為咗嫁俾一個富二代，就諗住飛上之王就飛黃騰達啦。誰不知呢段婚姻只能維持5年都唔夠，跟住一日又生咗個仔，個老公嚟出軌，中意個更加後生嘅，就飛起佢啦，就要求離婚啦。咁跟住咧個女嘅就以為啊幾好啊，可以分家產啊，誰不知咧人哋個名下咧1毫子都冇噶。跟住到最後咩法官判嘅咧就係每個月最低門啦，2000蚊贍養費，就係咁多噶啦。你就帶走呢個仔，你自己慢慢去養。呢個世界就咁現實噶啦，晴天霹靂，好似世界末日咁，先至得知原來自己老公曾經所講嘅所有物業都唔係佢個名，係老爺奶奶個名。你話可唔可悲啊？所以千祈唔好用銀紙去賭人性，我哋一定輸硬噶。你做人亦都冇貪人哋任何嘢，因為我十分之清楚，任何一個有層樓嘅都一定會同你共產嘅，一定會分產。與其係咁樣嘅情況下，點解唔索性自己努力啲去拼搏，買一層屬於自己嘅真真正正嘅樓呢？買唔起嘅咪租咯，仲好過到時嘈交去打官司，仲傷蝕啊大佬！因為如果有個陳大明走嚟同你講共產，你又真係要認認真真查一查，佢會唔會係負資產啊？